而家喺加拉塔沙尼塔啊，咁就望住嗰邊舊城區嗰座落山城區。咁啊，邊度去藍色清真寺啊？嗰度又話Sofia 嗰度，我都唔知啊。咁啊，人少少，而家晨早，亦拍一次先，一個360度。哇！我呢度要玩耐少少啊。啊！呢度係博斯普魯斯海峽啊！呢個係去馬爾馬拉海嘅出海口。哇！差唔多兜咗個圈啦。好啦，就呢度啦。